家北上消費成為咗我哋生活嘅日常。咁我都拍咗一啲影片，係最近我去咗深圳一啲地方，都值得同大家去到推介嘅。咁過咗關之後呢，我哋就搭10號線往商用街方向，就坐到去蓮花村站度落車，然後再轉3號線就去到丹竹頭站。坐車之後呢，我哋就由 B 出口度離開。咁離開之後呢，就見到有條天橋，咁就沿住天橋一直行嚟到呢個星月天地嘅商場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而家呢就喺深圳丹竹頭嘅醫院嘅。咁本身呢都諗住去翻泰安站嗰邊嘅醫院嘅。咁但係因為原來嗰間之前上網睇翻呢，佢就已經執咗啦。咁就變咗而家深圳咧就得翻2間，就其中一間就係而家我哋身處呢間嘅丹竹頭啦。咁另外一間就喺喜匯城嗰邊嘅。咁今日咧主要咧就同我遠方後邊我太太啦，同埋佢公司同事咧就上嚟深圳呢度咧就行下啦，食下嘢咁樣。然後我哋就去咗另一個地方，就係大雲天地。雲天地咧，佢就分為3個區域嘅，就分為南區、中區同北區嘅。咁佢整體個感覺咧，就有啲似馬鞍山嘅西沙個高柏咁樣。咁佢呢度咧就食肆啦，同埋店鋪咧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咁當中咧有好多唔少都係買一啲盲盒啊，或者一啲其他動漫周邊嘅產品嘅。嚟到大雲天地呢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鯰魚茶樓，就買佢哋嘅招牌食物，就係葡撻辣嘅。咁佢哋每日出爐時間都有唔同，所以如果大家想買嘅話呢，建議大家可以喺微信度揀定攞嘢食嘅。咁晚餐方面呢，我哋去咗一間徐先生嘅火鍋店嗰度去食呢個火鍋。咁我哋就叫咗一個2人份嘅脆肉魚片，同埋一啲其他嘅小食。咁到最後呢，俾一個近鏡大家睇。